喂，大家好啦！咁咧今日就祝大家端午節快樂啦！咁就大家冇去做節咧，咁我就一陣間要出門口啦。咁咧就今日喺講我自己正題之前咧，就想呼籲大家一樣嘢嘅。咁咧就係、我荃灣嗰邊咧就有個叫寶石樓啦。咁寶石樓裏邊咧就有啲有一個停車場裏邊咧就有啲智力係冇咁即係智力有問題嘅人士啦。咁就喺嗰度洗車嘅，咁咧佢哋最近咧就申請咗個基金啦，就想大家支持佢可以申請到嗰個李嘉誠好似李嘉誠基金咁樣 around 嘅嘢啦，咁就可以大家根據翻我下邊咧個説明所講嗰啲指引咧，去幫手投票翻去支持佢哋嘅。咁我都希望因為其實我屋企都一直有幫襯呢個即係呢個洗車嘅服務嘅，咁我哋覺得。人哋既然努力去付出，即係付出人哋嘅努力，咁人哋得到佢哋嘅收到應該，我哋唔應該歧視任何人啦。咁就今日咧就講翻正題啦。咁就其實係關於歧視嘅問題。咁其實無啦啦點解要講歧視咧？就係、我最近咧就放咗我嘅片啦上去高登啦。咁其實我都預咗係好多負評噶啦。我同我朋友講啦，就話其實我定嘅目標咧就係100個負評嘅。咁其實冇乜所謂啦，即係對於我嚟講，負評啊、正評嚟講對我冇乜所謂。我即係純粹係想做一個可能宣傳啊，俾大家可能知道我係邊個啦。咁所以就放上去啦。咁所以咧，我就對佢哋嘅評語咧，其實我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咧，我最近咧，即係其實係見到都超過10個留言啦，但係都係會針對你，就話你係一個死基佬啊。一個同志啊，呢啲咁嘅説話啦，咁其實我只係覺得一個問題就話，同志有咩問題？咁我係基佬嘅話有咩問題？係咪依家得罪你先？即係依家係咪做一個基佬係企喺度係會得罪你，係阻住你啊？咁點解你要去用呢個方式去鬧人哋呢？可唔可以俾一啲比較實際嘅嘢去講呢？咁如果你係俾一啲實際嘅意見嘅話，咁我真係好多謝你俾嘅意見。即係好似嗰日所講就話我介紹一隻產品，介紹佢好處嘅時候唔夠多，咁我都發現其實有呢個問題，咁所以呢，我都下次嘅時候我會再改善翻啦。咁喺呢方面就會改善，但係你就係話因為你係個死基佬，所以你就要走，所以我就唔中意你，我所以要 dislike 你。咁係唔係一個好嘅理由去？即係如果我擺翻落去嘅話，就係話，如果係一個同性戀，咁你就注定要不受歡迎，係咯？咁所以因為你係同性戀，所以你就注定不受歡迎，係咪咁樣？即係。我至少我會對呢個前提有所疑問啦。咁同埋我覺得個問題就話，其實高登討論區裏邊就成日都會討論到好多時事啦，就反共啊，各種嘢都有。咁其實都係一種多元文化嘅接納啦。但係越多元化嘅。接受多元文化嘅地方嘅時候，就偏偏會有更加多人去充斥咗一種一個偏頗嘅概念咯。我只可以講就話有部分嘅嘢就可以係多元，有部分嘅嘢就一定要接受主流嘅意見咯。就係話譬如話係異性戀啊、同性戀咁樣，同性戀就注定要俾人哋去排斥，咁異性戀就要去接受。咁我自問一樣嘢就話，咁一個同志冇去得罪你噶嘛？咁同埋呢個人放段片係咪鬧你先？咁唔係啊嘛。如果係咁嘅話，點解要用呢種方式去攻擊人哋呢？我對呢樣嘢真係好有疑問嘅。我又唔係話想去鬧下邊個，所以今日呢篇嘢都唔算係叫鬧下你，但係我真係好想問下。去講呢句説話去鬧，就算唔單止係我啊，如果有其他人你去鬧佢話死基佬嘅時候，其實你係用緊乜嘢心態去講呢句説話呢？你覺得係咪
講完呢個説話之後，你會開心咗好多。咁如果你真係覺得開心好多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其實高登只係一個偽多元文化嘅一言堂？我冇乜可以特別可以講，但係我只係覺得尊重要人哋尊重你，或者應該咁講啦。你既然尊重得自己嘅話，我希望你都可以尊重人哋咯。咁希望啫，唔係一定要可以做到嘅，係咯，就係咁多啦。我都係短短咁講翻少少嘢啫，係咯，好啦，多謝，拜拜。